嗰一晚係韓國嘅初雪，我仲好深刻印象。我呢就喺呢度救佢返嚟㗎啦。有冇事？冇事返去啦，好冇？我真係冇諗過我人生入面會突然間出現咗一隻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12月啦！我有一個好神奇嘅經歷咧，同大家分享，就係我屋企咧有一個新嘅成員啊！呢一隻咧咁黐人嘅貓咧，佢就叫做黐黐飯嘅黐，你睇下佢真係好黐我，又摸唔嬲，係連花花都話咧，從來冇見過一隻咁樣咁乖嘅貓。咁我而家其實咧成間屋嘅組合係一隻柴犬鸚鵡啦，再加咗一隻本身係街貓嘅黃貓。到底佢哋三個相處成點呢？不過就等我由頭講起成件事係點樣發生嘅先。咁話說喺我屋企附近咧有一間我好中意去嘅家品店，嗰條路咧就係我同查查初初經常散步嘅路嚟嘅。嗰一日咧就決定帶埋查查初初一次過去攞我訂咗嘅嘢啦。咁我平時散步咧都係行右邊，咁但係嗰一日心血來潮咧，突然之間咧就想行左邊。真係唔知點解嘅，嗰一條路咧係一個超級大嘅斜路嚟嘅。咁我同查查咧就行到去差唔多最高嘅位咧，離遠見到有一隻貓，即係黐黐啦，就坐咗喺一條好長嘅樓梯，我就放慢咗個腳步，慢慢咁樣同查查咧行過去。咁因為我哋嗰度係一條必經嘅路嚟嘅 ，basically 咧查查就係一隻好溫柔、好善良嘅一隻柴犬。對上一個前主人咧，佢係同一隻兔仔同埋一隻貓住咗一段好長嘅時間，亦都係因為咁咧，查查同埋鸚鵡初初咧先至可以相處得咁融合。咁每一次去一啲狗診所，會自己趴低等待隻貓 ready 嘅時候，佢先會接近。喺呢度補充下先，查查咧都係我領養翻嚟嘅，因為前主人實在養得太差啦。呢度痛痛係咪？聽日睇醫生好冇？我2年前翻香港做嘢嘅時候遇到查查，之後我就直接將佢帶埋過嚟韓國。我唔係擔心查查會有啲乜嘢過激嘅行動啦，反而我係驚嚇親隻貓。咁雖然貓係接觸得比較少嘅物種啦，但係我都真係好中意小動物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見佢坐咗喺度又咁淡定，我都坐咗喺隻貓嘅隔離同佢傾偈。佢第一下咧已經走過嚟捋我個衫袖，我覺得實在太神奇，我就直接打咗電話俾花花同埋仙仙，因為仙仙佢自己本身養3隻貓，我就話見到一隻好神奇嘅貓，完全係黐住咗我同查查，我就俾佢哋睇啊，隻貓好得意啊咁樣。咁但係真係太凍啦，嗰一日初咧都開始凍，玩咗一陣咧，我就行翻屋企啦。我哋開啊爹！佢一叫咧，我就擰轉頭睇啦，原來隻貓貓咧係追住咗我哋一條好長嘅路。佢已經跟我哋跟咗一大條路啦，媽媽，你都話。咁我企喺度嘅時候咧，佢竟然喺嚿石嗰度跳咗落嚟，伸手喺度撩查查，想同佢玩。做咩啊？你係咁跟住查查係咪啊？其實嗰陣時咧，我個心咧已經開始有少少融化，開始喺度諗啊，佢係街貓定係有人養佢過得生活好唔好？咁但係中間我自己有好多擔憂啦，因為始終我自己屋企有一隻柴犬，再加一隻鸚鵡，另外就係我其實對貓毛都幾嚴重嘅鼻敏感嘅。的而且確咧，再行多咗2條路之後咧，貓貓就冇跟啦。咁我就翻咗屋企同查查去休息。喺我瞓嗰幾個鐘入面咧，已經落咗一場好大嘅雪。咁嗰一晚咧，原來就係韓國第一晚嘅初雪。再加上咧，仙仙已經係咁講，佢好慘啊！就算你同佢相處唔到嘅話，不如試下俾啲嘢食佢啊！咁其實，我覺得我自己都係心軟㗎啦。我離遠咧見到佢好慘，因為佢不斷喺度飲緊地下嘅污糟水，亦都確認咗韓國有剪耳仔咧就等於絕咗育嘅流浪貓，所以我就決定咧試下將佢帶翻屋企。最凍落雪嘅時間，佢都可以有個地方食嘢可以休息，我就好快決定咗咧，不如試下同查查出去揾下佢啦。點不知咧，一行出門口已經大事不妙啊！行到去就快近斜路嗰度咧，竟然有交通意外，已經開始有警察疏通緊啲交通。咁我就見到咧，啲人已經係落晒車啊！去到嗰個位咧，我都幾乎100%咧，肯定佢唔會喺嗰度噶啦。上面咧，我見到係有2個男人，佢想出門口嘅時候咧，將自己個 pat pat 坐咗喺個紙皮嗰度跣落嚟，即係咁斜嘅情況下咧，跟住我覺得哇死啦！我真係完全行唔到，同埋帶住隻狗仔咧都有危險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不如喺嗰度附近放低個罐頭，之後就翻屋企啦。咁我就細細聲講話嗰樣嘢會啲滑疏咁樣，其實我真係諗住走噶啦，因為我最緊要 first priority 一定係查查。佢嗰陣時隻腳咧已經開始吊起啦，佢搞唔掂啊！你咧查查凍到縮起咗隻手，跟住點不知咧，其實我係聽唔到佢落嚟嗰個聲啊！我一望下面咧，佢已經出現咗喺個電單車下面。괜찮아，나야。咁我係呢一個時候咧，我已經真係 feel 到一個 signal，佢係真係想揾我哋，所以我就鼓起咗一個好大嘅勇氣，接觸咗佢，肯俾我摸多第3、4次嘅時候咧，我就一手抱起咗佢啊！有冇事？
冇事啊未？有事翻去啦好冇？我哋帶佢翻屋企啦好冇啊？查查好乖嘅，而家查查好乖。哦係咯，佢真係好中意我。咁翻到屋企之後咧，我就即刻帶佢去睇醫生啦。咁點不知咧，嗰日平時查查去開嗰間咧，個醫生咧就做緊大手術，咁就建議我哋第二日朝頭早去。我就將屋企嗰間雜物房，我就暫時俾貓貓安置住先，慢慢去同佢講話 OK 冇事㗎。慢慢去摸佢抱佢嘅時候，佢好快咧，竟然喺我個身上面瞓着咗。之後我都費事打擾佢咁多，等佢食完嘢有安靜嘅環境，就咁樣過咗我哋嘅第一晚啦。做啊！做啊！做咩啊，芝芝？冇事啦，記唔記得呢度啊，芝芝？佢好似有少少想跳出去玩。你係咪呢度見到我㗎？係咪啊？呢一度咧就係我見到佢嘅地方啦。你之前係咪住呢度啊？咁第二日朝頭早咧，我同我男朋友就即刻車咗佢去睇醫生啦。其實我哋本身咧係諗住，即使屋企嘅動物咧相處唔到，我哋都會希望幫佢睇下可唔可以放上網俾人領養。我哋睇醫生之前咧，其實已經係 make 咗個 promise，就算佢有咩病都好啊，我哋都會去 take care 佢，咁睇下佢個情況係點先啦。亦都好好彩啦，佢係冇任何嘅傳染疾病。不過佢咧就有啲氣管問題，再加上咧佢嗰陣時隻耳仔係有塞嘅，的確呢一啲咧係比較容易傳染到俾我其他嘅動物。醫生就即刻幫佢滴藥，就話等一陣咧，其實佢好快就已經可以接觸查查噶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個心就覺得哇，又係第二個考驗。因為我屋企除咗有狗之外，仲有一隻和尚鸚鵡，而貓咧就真係對呢一啲快速移動嘅嘢咧，真係好想會捉嚟玩。所以咧，我真係好擔心，點不知估極都估唔到個結局竟然會係咁。有陣時人生實在太多唔可以預測嘅嘢，為未來諗多步都係一個好事。就好似煲呔咁，我諗大部分香港人咧都知道煲呔佢哋嘅性價比真係幾高㗎。第一，佢哋係冇咗香港人最 concern 嘅佣金；第二就係佢哋嘅保費咧，每個月300幾蚊左右咧就已經可以做到，唔使再俾多1蚊，但係都可以賠足90%嘅醫療費。今次呢一個 promotion 咧係連醫健組合咧都有折扣，計咗 discount 之後咧，每個月 around 100蚊，即係12個月1200蚊左右，一年咧就即刻包埋港怡醫院做一個全面嘅 body check， 價值高達4220蚊，仲有見完醫生由醫生去親自推薦嘅檢查項目。對上一次同佢哋合作嘅時候咧，我就揀咗去港怡做 body check， 咁但係嗰一次成個體驗咧，醫生亦都有好詳細咁樣話俾我聽，報告有機會反映住乜嘢地方嘅問題，咁所以咧其實係比起一般嘅 body check 咧會詳細同埋清楚，加上安心好多嘅。用埋呢一個煲呔優惠碼，仲可以享有自願醫療保首年保費35折。不特止啊，今次真係第一次破天荒咁樣咧，聽佢哋講，連醫健組合都有半價嘅優惠。去到我哋而家呢個年紀咧，會考慮嘅嘢、需要 handle 嘅嘢，確實係越嚟越多，係時候幫自己同埋身邊嘅人買多一份安心同埋保障啦，係咪啊？係咯。人生實在太多嘢都係預計唔到啦，而今次我嘅結局，咪可以錫錫佢哋㗎，多錫錫。佢哋3個一見到大家嘅時候，都已經係相處得超級和睦。查查同貓貓呢，我諗大家都估到噶啦，但係竟然係隻貓貓呢對鸚鵡係一啲反應都冇，而隻鸚鵡呢都唔係話好驚佢。我好驚我自己係自我感動，即係可能驚佢自己本身已經有一個好好嘅環境，驚破壞咗佢自己本身應該有嘅生活嘅狀態啦。但係見到咁多各方面嘅巧合，咁我都覺得應該都係一個緣分嘅。查查佢哋。今日咧係佢哋第5日一齊咁樣喺屋企住啦，已經係去到咧大家會一齊食嘢啊，大家互讓啊。佢哋喺個走廊度咧互相見到對方嘅時候咧，佢哋會鼻掂鼻，跟住之後去打招呼。反而係初係最想同佢哋去接觸去玩嘅，我覺得係咪？係啊，而家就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出現咗喺我屋企。我諗大家都知道，其實帶一隻小動物翻嚟嘅時候，個責任真係好大啦。即係我係會不斷問 ChatGPT 嘅到底發生咩事，我好唔想俾感情去影響到我自己，而去做咗一個影響動物一世嘅決定。我都有問，原來係貓貓咧應該離遠聽到我哋把聲，同埋其實佢哋個嗅覺都係好靈敏，聞到我同查查係嚟咗，咁佢就特登即刻出嚟揾翻我哋咁樣。最誇張嘅嗰件事咧都仲未講，確認咗3個咧都相處到之後咧，咁所以咧其實黐黐咧都可以喺我間房嗰度一齊瞓啦，咁黐黐咧都有佢自己貓嘅位置啦。
係喎，初初都講嘢喎。我最記得咧就係喺第一晚瞓覺嘅時候，佢用2隻手咧係咁捽我塊面啦。跟住我係到第2日咧，我先至去問我啲 friend 同埋問 ChatGPT 咧，先知道原來呢個行徑咧係比較罕有。而根據佢嘅動作同埋行徑去解釋咧，就應該係佢真係多謝我，亦都選擇咗我成為佢嘅主人。係啦，呢一個我都係真心希望佢真係咁樣諗啦。係啦，呢一個就係突然間12月發生嘅一件咁大嘅事，同埋好神奇啊！多謝大家睇到嚟呢一度啦，呢一條片咧都算係隻貓貓嚟到之後，我盡快拍咗佢，剪咗佢，趁住12月咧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好消息嚟嘅。近呢大半年呢，因為自己間 production house 嘅 startup 咧，真係 absent 咗一段長嘅時間啦喺 YouTube 嗰度。嚟緊下年呢，希望可以再次投入翻去製作呢一啲長嘅片去俾大家睇。預祝大家 Merry Christmas 同埋聖誕節快樂，同埋希望喺新年之前呢，再為大家帶多一個好嘅消息。咁大家記住期待下啦。中意嘅話記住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like 條片 share 埋俾 friend 睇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